今日咧3月3號星期二，咁本來琴日想影㗎啦啲櫻花，咁冇影到啦，咁今日影返，咁但係咧今日咧就唔係好天，不過照影住啲櫻花睇下先啦。嗱，咁春天咧櫻花嘅季節啦，咁呢度係邊度咧？呢度都係其實係中學嗰個門口嚟嘅。咁你呢度氹氹花影一影啦。咁呢度就係57街啦，咁都好多櫻花嘅呢度。咁呢度右手邊就係個球場啦。嗱，你望一望球場同埋學校啦。咁呢度櫻花啦，57街、59街都係櫻花嘅。咁咧今年咧就冇雪，我唔知係咪唔夠凍啦。咁啲櫻花咧就都冇開得特別燦爛，因為如果燦爛起上嚟咧，就成街都係白雪雪嘅。而家咧你見到咧佢係有嘅，不過咧就如果我 zoom 埋去睇下，你見到咧其實咧係有好多葉喺度㗎。咁其實就唔係好，即係我哋嚟咗咁耐咧，好似覺得咧係應該係出咗花之後先出葉嘅。落晒花，咁就成樹都係葉剩翻喺度嘅，就好少話好似咁樣又有葉又有花咁樣。咁唔知係咪氣候嘅問題啦？呢個就我哋又唔係專家啦，我哋去睇嘅啫。咁覺得佢係有少少奇怪啦，因為今年咧，其實溫哥華就唔係好凍嘅，咁成個冬天咧都係落得一次雪，仲要係毛咁樣，叫做落咗咁樣嘅啫。咁係咪呢個原因，所以就變咗啲櫻花都唔夠開得唔夠靚咧？可能係㗎。咁要等啲專家話啦。咁睇住咁多先啦，遲啲再去另外一條街度再拍啦。